有時你會見到有呢一個嘅提示啦，或者有個 warning 啦，因為你完全唔記得個密碼，你嘗試咗5次，咁咧就鎖咗你1分鐘。如果你嘗試6次，就鎖你5分鐘。如果嘗試7次就15分鐘，8次就30分鐘，9次就90分鐘，10次就變咗4個鐘頭噶咯喎，11次就12個鐘頭。咁咧12次嘅話咧就係24個鐘頭 ，OK 一日啦，佢會鎖你呢個電話咧1日嘅時間。呢一個咧就係三星嘅功能咧，係可以保護你個手機。假設唔係你唔記得個密碼，假設係我偷咗你部機，想入去你個電話裏邊，我咪係咁想試咯。咁咧三星咧係可以做到咁樣樣嘅。咁最後一樣嘢咧，就我想話俾你聽，仲未撳 subscribe， 快撳 subscribe 啦。咁呢一個咧題目咧非常之有趣嘅。你知唔知道？如果你想解鎖呢部機20次，而且係解唔到嘅話，咁部機點樣樣咧？個部機咧係成部機會鏟咗佢嘅 factory reset 喎，成部機係鏟咗佢喎。咁咧呢一個咧係保護你自己啦，同埋你知唔知鏟完部機之後嘅話，部機都用唔到嘅喎，因為咧佢會有個叫做 Samsung account 嘅 lock 啦，同埋有個 Google lock 嘅，你要擺翻個 Google 嘅 account 啦，你個賬戶啦，之前嘅賬戶啦，或者你個三星嘅賬戶先可以繼續用呢部電話嘅。所以變咗咧呢一部機真係萬一真係鏟咗都好嘅話咧，其實係冇用噶。因為咧佢係保護你噶嘛，所以你一定要擺翻嗰啲賬戶嘅。咁點樣開嗰個功能咧？咁我而家就教你啦。咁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要去設定。去到設定之後嘅話咧，我哋就拉，我哋就變咗就見到一個咧就係 AOD。你見到 AOD 嘅話咧，你就撳入去。入到去之後嘅話咧，你會見到一個叫做安全鎖定設定，我哋再入去。咁咧佢就會問你個 PIN number， 咁我就打入去啦。如果你乜嘢都冇做過嘅話咧，未入過嚟呢一度，第一樣嘢咧，你一定要將呢個開咗佢，因為三星咧係冇開到嘅，我哋就即刻開咗佢。呢個已經話埋俾你聽啦。如果你嘗試解我呢個電話啦20次嘅，或者你自己解你自己電話20次嘅話咧，你要知道咧，佢會幫你從頭 factory reset 鏟咗部機。鏟咗部機之餘咧，仲要乜嘢喎？仲要你擺翻個 Google 嘅賬戶先可以繼續用呢一部嘅手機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根本上咧根本係唔可以用呢部手機。明唔明白？呢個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你要知道點樣去做到呢樣嘢，一定要開咗佢。OK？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。希望下一集就見到你。拜拜。